復合嘅幾種方式，第一種隔日即刻反悔型，同埋同佢分咗手，而家好唔捨得啦，就聽你咁講啦。可唔可以分埋一齊？可以。可以啊，好啊，行啦，我哋。第二種節日想有人陪，單止好悶啊，又係自己一個人過，你冇過嚟揾翻我啦。聖誕快樂！哇！要唔要一齊過聖誕？聖誕節咩節日嚟啊？咁靚嘅，好啊好啊好啊！第三種玩電話大冒險，你而家即刻打俾我 X。我哋一齊翻好唔好啊？第四種理性解決問題，我整合咗我哋呢段關係失敗嘅原因啦，同埋一啲嘗試嘅解決方案。我哋可唔可以再試一次？我哋可唔可以行落去？其實可以合作愉快。第五種多年後相遇，好耐冇見，好耐冇見，最近好嘛？掛住你。一齊翻。第六種習慣咗彼此嘅存在。